玩區買樓好 easy，阿欣帶你睇多啲。Hello， 咁多位朋友仔，你哋好啊！哇，而家國企都已經係陸續開始降價啦。我哋斗門湖心路呢度嘅話呢，一個成熟嘅現樓樓盤，仲要大裝修㗎，國企開發嘅大品牌啊！而家單價只需要9500蚊，即買即收樓，唔單止呢，佢仲要送你車位喎啊！咁正啊！好順。算係而家目前嚟講，湖心路咧現樓裏邊咧單價係比較平，性價比可以講話係最平噶啦，9500蚊，9500蚊嘅單價帶埋裝修啊，就係我哋嘅南江柏岸啦。啊，呢個樓盤嘅位置係非常之好噶嚇，喺我哋湖心路嘅呢個前端啊。我哋而家響嘉禾城呢個位置啦，嘉禾城過去嘅話咧都係幾分鐘咋，非常近啊。咁我哋而家揸車帶大家過去睇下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就揸出咗呢一個嘉禾城嘅停車場啦，咁往呢個南江柏岸嘅方向出發啦。其實呢度過去嘅話呢，導航只需要3分鐘，揸車非常之近啊！咁其實如果係咁嘅話呢，可能有時候無聊嘅時候呢，行路過嚟都可以行得到，因為好近嘅。佢呢個屋苑嘅話呢，係早期就已經交咗樓嘅樓盤嚟㗎啦，算係呢邊比較成熟嘅小區，亦都係比較新淨嘅小區。雖然交咗樓，但係由於佢係國企去呢個打造嘅，咁佢嘅物業啊各方面呢，資質都比較好，成個屋苑呢維護係好潔淨嘅嚇。而家其實可以講話係呢最後嘅呢個清貨尾，係啦，咁啊剩低嘅都係啲尾盤清貨啦。不過樓層啊各方面呢啲咧都唔差㗎喎嚇，咁啊而家留到最後邊賣嘅時候個單價非常之平啦。咁現時其實係有幾隻戶型嘅，咁佢嗰個價錢我同大家報一報啊！呢個75平方嘅3房一衛咧係82萬起，然之後係啦，然之後88方嘅3房2衛咧就88萬起。咁咁樣一聽嘅話咧，3房2衛88萬好似抵啲，抵過75嗰個。3房2廁啊！咁係啦，因為有2個廁所啊。咁然之後咧89方嗰個咧係洋房，即係咧嗰個密度會更加低少少嘅。咁嗰個都係3房2衛啦，佢就要106萬啦，106係啦。咁由呢一個戶型開始咧，就送呢個車位啦，20年嘅一個使用權嚇。咁啊，然之後咧，仲有呢個99平方嘅洋房啦，佢係個4房。如果中意4房嘅朋友仔可以留意呢個99方嘅。咁呢個嘅總價咧就係113萬。咁呢一個咧都送20年嘅一個車位使用權。咁即係洋房就送啦嚇。係啦。咁個單價圍落嚟嘅話咧，基本上最平嘅單價去到9500蚊左右啊嚇。咁啊，性價比其實都比較高下㗎啦。哦，佢對面嘅話咧就係我哋呢邊嘅叫做中澳湖心印象嘅樓盤。咁中澳湖心印象咧要大概係12500左右嘅一個價位，咁你相差大概係差3000蚊，咁唔知你會揀邊一個啦？佢以前賣緊嗰個價都貴㗎，要13400嘅，以前要係啊，因為周邊其實咧呢個盤佢已經係有一定嘅年限㗎啦，即係推出咗，佢唔係話啱啱新推嘅，所以好多時候我哋睇呢邊嘅樓盤咧都會有攞周邊啲盤嚟做對比啦，咁啊會多睇幾個盤嘅。咁其中嘅話，南江都係我哋其中一個選擇嚟嘅。咁當其時周邊，例如我哋睇江山匯啊，或者係睇五洲啊咁樣、璞悅啊之類嘅龍湖啊呢啲咧，都可能會有睇到去南江呢個盤。當其時嘅均價大約就係13400左右啦。咁而家你話9500，其實係幾有誠意㗎。性價比幾高啊？係性價比比較高㗎啦，相對嚟講係好有誠意嘅。仲要佢要係大裝修嘅現樓咯，啊，所以其實都個價格，我覺得係比較有吸引力啊。而且佢有一樣嘢好咧，就係佢望翻出去，即係屋苑出邊嘅話咧，一個就係近嘉禾城，第二個係公園，公園係落樓你就可以喺公園度散步，咁樣對於有養呢個寵物嘅朋友係好友好嘅，因為你帶佢出嚟咧散步嘅話，你諗下你屋企樓下係啦，就係一個公園啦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唔錯。咁都中意健身運動嘅朋友咧，落樓你已經可以喺嗰度耍太極啊、散步、跑步啊咁樣咯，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同埋佢有公園嘅話咧，證明周邊
嘅呢個綠化多啦，空氣質量都會好啲，係。咁然之後咧，我覺得最重要嘅一點都係因為佢係現樓，想睇邊間就可以直接去到嗰間裏邊睇呢層樓嘅實際情況。我覺得咁樣係對好多嘅呢個買家係真係有信心啲嘅。係啦，係呢一樣嘢咯。咁同埋你對比翻周邊，而家你好似例如中澳啊、龍湖啊呢啲，雖然佢實用率高啲，但係你個價錢擺喺度嘅話，就有一定嘅一個差距，同埋就唔係話即時可以收樓。係啦，呢個樣嘢佢需要等一等咯。咁對於一啲係希望買現樓嘅朋友嚟講，呢一個亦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嚟㗎嚇。咁啊，我哋話咁埋咧，就已經只要掉頭成功，我哋就差唔多到啦。係啊，因為呢條主幹道嘅車流量確實係有少少大嘅。咁你對面而家你見到嘅呢一個公交車站後面咧，就係嗰個公園啦。就我哋響南江嘅大門口出嚟咧，就係呢一個公園嚟嘅。咁呢個公園其實都好大嘅。你會喺呢度見到咧，我哋嘅嗰個呢個香海大道啊，因為呢條橋喺前面兜上去咧，就直接翻去我哋嘅坦洲嘅，即係造貝嗰個出入口，喺嗰度咧接駁翻去港珠澳大橋嘅。咁實際上，如果喺呢度翻去人工島，大家係路程好近嘅啫，大約半小時，係啦，半小時就 OK 噶啦。揸得快啲，可能都25分鐘到咯，可能啊。咁你而家可以見到我哋成個南江嘅一個屋苑啦。全部都係起好現樓，有人入住緊嘅咯。係啊，嗱，呢個樓盤嘅入住率其實都唔算低嘅。係咯。出邊都停咗好多車，我諗基本上大部分都係啲業主嘅車。係。咁如果係而家買洋房嘅話，送一個車位俾你咧，大家就可以唔使停路面啦。係。大門口對出就係公園。咁其實後面嘅話咧，我兜一兜周邊俾大家睇睇。都好嘅。嗱，嗰邊嘅話其實有一個商場。係已經係起好咗，但係咧就一直都未有招商，未有投入使用。咁後期如果招商成功投入使用嘅話，周邊將除咗嘉禾城之外，仲會有呢一個商業嘅配套嘅。咁同埋咧，呢個位置叫做湖心新城，係我哋成個斗門咧呢個規劃嘅重中之重發展嘅一個重心嚟嘅。後期呢邊除咗有一個商場喺度。哦。等下移下個鏡頭，見唔見到？呢個，但係呢由於未招商，係未有用得到嚇。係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我哋呢邊咧，除咗有商場以外咧，呢度有醫院，三甲醫院，大型嘅三甲，跟住仲有學校公園等等嘅一個配套，係未來整個斗門片區咧配套最齊全、最新，亦都係咧最靚嘅一個區位嚟㗎嚇。所以你南江泊岸係可以享受到呢度所有嘅最新嘅配套咯。咁尤其而家啲路面咧都整得係靚咗好多啊，又新又闊嘅路啊！啱啱你而家見到嘅呢個高架就係啱啱我講嘅嗰個咧香海大道，佢嘅一個延伸嘅線路係可以直接接駁到去其他嘅地方，例如江門啊呢啲咁樣嘅區域啦嚇。咁呢啲位置咧，後期佢都仲會有咧其他嘅一啲配套喺呢度咯。咁目前由於好多樓盤係未有話完全交樓嘅，所以你會見到呢度人氣唔係咁足，呢個都係好正常。係我哋呢個湖心新城目前最大嘅一個弊端，人氣唔係咁足。咁但係交咗樓嘅嗰啲屋苑嘅話咧，佢樓下咧其實例如一啲小嘅超市啦、便利店啦，呢啲都係開咗噶啦。嗱，好似我哋而家往呢個方向走，前面係呢個中鐵嘅未來城啦。咁呢度係有幼稚園嘅配套啦，有呢個鄰里中心，鄰里中心裏面會有濕街市嚇。咁亦都係政府響度已經係招商當中噶啦。咁呢邊我哋嘅右手邊咧就係龍湖啦啊！咁如果講到龍湖，可能大家就會比較熟啲，因為近期龍湖響斗門嘅成交量係好唔錯嘅嚇。有留意斗門盤嘅朋友咧，可能就基本上都會睇到龍湖嘅呢個盤，都會有了解過啦。所以你會見到周邊嘅呢啲配套，大家都會有一定嘅了解。咁南江同呢度嘅配套係共享嘅，係可以咁樣講啦，係共享嘅。就隔咗一條街啫。係啦，OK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兜翻過去南江嗰度，同大家介紹一下啦。而家買緊嘅呢個特價單位啊！
哇！呢、個75方勁實用。 75方可以做3房啊！三房，但係啲房間超大，你哋睇下，而家我哋係響75方嘅呢一個戶型啊，我哋呢個廳位嘅闊度啊，然之後呢個廳咧，喺呢個位置左右啦，一直到我哋嘅露台係送一半嘅面積嘅，所以送嘅面積好多，同埋大家再睇睇我哋嘅廚房，75方有呢一個廚房，我覺得已經係好驚人㗎啦，你睇下，使用率好高喎，一個 U 字型嘅廚房。夠晒大啦！佢整埋呢啲咁嘅台咧，其實真係好等使嘅，擺好多嘢。最主要係咧，冰箱可以放喺廚房，唔需要放喺客廳，因為好多朋友其實係好討厭將冰箱放喺客廳位。細面積嘅話，呢邊有好多樓盤嘅話，佢嗰個冰箱佢冇辦法放喺廚房，但係我哋呢一個戶型可以啊，同埋呢度仲有位置做鞋櫃。哦，係喎。整個空間，我覺得呢個75方好見使㗎，個陽台又夠大，廚房又夠大，最主要都唔係呢個原因，最主要係咩？係啲房間，3間房。喺你哋印象中，如果75方做3房應該係好細㗎嘛，但係大家可以睇一睇我哋嘅呢3間房間嚇，佢係方方正正嘅房啊，佢唔係缺角啦，唔係話要。即係3尖8角要整榻米，要協調空間啦，唔使啊！你睇下呢間房間嗱，呢間房係最細嘅咯，即係可以講話係呢間就真係如果要用嘅話咧，要做睡房就要用埋個飄窗嚟做榻米。但係如果你唔係用嚟做睡房嘅，你只係1-2個人住嘅話，呢間房你可以做多功能室㗎啦，完全 OK。多功能室嘅話，你係做書房啊、電影房啊，各方面都唔差，好方正啊，好好擺，同埋佢都係有大窗啊，都有大窗，你可以睇一睇。2間房都有啊！呢間完全係兒童房嘅話，完全係做一間標準嘅客房係 OK 㗎，一啲問題都冇㗎。最主要係咩啊？呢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夠大喎。夠晒大，你睇下佢個衣櫃其實係可以擺2個嘅。呢度一個喺入門呢一個位置，呢度都係可以做到衣櫃嘅，或者你喺嗰度做梳妝台都得。又有飄窗，跟住又可以放到大床嚇。而家呢張1.5米嘅床係3邊落床，但係其實你可以放一張大床，或者係利用埋呢度咧，咁樣 OK 㗎，兩邊落床咯。但係個空間係完全充足嘅。75方嚟講非常大。75方呢個帳幕好靚㗎啦，其實。佢最大嘅一個缺陷就只有一個衛生間，係啦，2個衛生間真係好完美。呢個冇問題，冇問題。頭啊2個衛生間，我哋就要去睇睇另一個戶型啦嚇，88平方嘅。咁88平方嘅話咧，就可以滿足大家嘅需求啦。但係我哋而家呢個75嘅話，我覺得其實如果想要買細面積嘅朋友，呢個都唔差，都唔差。空間都充足嘅。我哋只需要加多幾萬蚊嘅預算，我哋就可以買個大少少㗎啦嚇。呢一個就係88平方嘅，咁呢個咧佢係橫廳嚟嘅喎。橫廳3房2衛嘅一個大橫廳。哇！佢鞋櫃都大啲嘅喎。仲有多一個飄窗位置咧，你呢度可以坐住換鞋一翻嚟，係啊，通風。係。最主要我哋個廳位夠晒闊啦，你可以睇睇呢個廳位，88平方就朋友冇換。88呢個做到嘅感覺好似啲100方橫廳嘅咁樣。雖然佢係3代宅嘅產品，但係使用率確實好驚人。我哋呢邊啲戶型基本上個廳位咧都會送到一部分嘅面積㗎嚇，連埋露台，所以送嘅面積係比較多嘅。呢個廚房 OK 吧？呢個大啊！呢個真係大啊！係啊，88平方，又大橫廳，又大廚房，又多採光窗，南北通透喎。呢邊一個採光窗，嗰邊一個採光窗啊！呢邊又有衛生間嘅採光窗啊，你可以感受下。呢個就真係2個衛生間啦，好見使啦。睇下我哋啲房，呢張床擺咗1.5米床嘅喎。係。你睇下。你後面又整咗個衣櫃。又整晒衣櫃啊咁樣，所以係比較實用嘅一個空間嚟嘅咯，我覺得已經係。不過呢個廳真係有啲吸引。係啊，你睇佢呢個廳位 OK 㗎，採光好好咯。我哋而家喺2樓啫喎。係咯。但係其實採光都 OK。而家呢個 moment 咁樣望落去。聽住啲雀仔叫，好舒服。好舒服哦！我哋呢個屋苑唔係好大，但係都有中央大草坪啊，有遊樂區啊，俾大家去玩啊。喺度小朋友嘅呢個兒童遊樂區又有，覺得其實係好唔錯嘅一個樓盤嚟嘅。以呢個價錢嚟講，性價比勁高。我哋呢一個戶型88平方，88萬。88萬。係啦，跟住75平方嘅嗰個戶型嘅話咧，就係82萬，佢哋之間差咗6萬蚊。咁睇下呢6萬蚊嚟買大少少，多一個廁所，你願唔願意啦嚇？
咁如果你折實落嚟嘅話咧，我哋嗰個首期其實差唔到啲乜嘢嘅，首期係啊差好少好少啊，首期同月供相差甚微啊，所以睇下你自己嘅一個決定咯。如果想要再大少少嘅話咧，咁我哋呢一個洋房99平方就可以滿足到大家啦。呢一個嘅話咧係一個南北通嘅戶型嚟㗎。咁我哋嘅話咧房間其實咧都係比較多嘅，佢已經係可以咧做到成4房㗎啦。啊，可以感受一下。咁一入門口嘅話咧，呢度咧就其實係一間房間嚟嘅，可以打嘅。書房係啦，佢就打咗啦嚇。咁實際上我哋交樓嘅時候，呢度係一間房嚟嘅，一個4房嘅單位啦。咁可以感受一下我哋南北通嘅呢一個結構。99平做南北通，有幾舒服喎！舒服㗎，因為我哋贈送嘅面積其實係比較多㗎咯喎。我哋除咗廳位呢度咧係到陽台咁樣送咗一半嘅面積啦，每間房咧佢仲有飄窗嘅位置咧贈送到俾大家嚇，你可以感受下。其實如果你話99做4房喺呢邊嘅話，算係比較實用嘅一個面積嚟嘅。係，其他基本上你都係3房。係啦，同埋我哋呢度每一間房咧都方方正正啊！如果想要4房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參考一下我哋而家嘅呢個洋房啦。咁我哋已經係全部係現樓嚟㗎啦，想買邊一間直接就可以去睇邊一間，驗收一下咧佢交樓嘅嗰個實況啊。咁同埋嘅話咧，而家個價錢除咗優惠之外咧，我哋洋房嘅話咧係有車位使用權20年贈送到俾大家嘅。咁如果想要含括埋車位嘅，咁可以考慮我哋洋房。不過洋房嘅單價其實相對會高少少嘅。其實如果你講性價比嚟講咧，最高咧係我哋啱啱睇嘅呢個88平方嘅一個戶型嚇，因為佢嘅單價咧最低嘅話咧可以去到9500左右。咁如果貴少少就係1萬蚊，即係88萬嘅一個總價啦嚇，大約就係呢一個價位。咁如果咁多位朋友仔嘅話咧，睇完呢3隻戶型，你中意邊隻多啲啊？咁帶大家睇咗我哋南江柏岸啦，其實我哋呢個屋苑嘅話咧，我總體咁樣感受落嚟其實係好唔錯嘅，我覺得，因為已經係一個成熟嘅小區啦，咁各樣嘢嘅話咧，其實基本上就唔需要擔心啦。呢個係澳門嘅國企開發商南江集團，然之後咧用嘅物業咧係我哋呢度大陸咧最好，我覺得係已經係最好嘅物業之一嚟㗎啦。萬科嘅一個物業嚇，萬科係管理係好好嘅。咁然之後嘅話咧，個價錢而家性價比係非常之高啦，實用率都高。係最主要一樣嘢係使用率都高。佢如果個價錢同周邊例如咩珀悅啊呢啲樓盤嚟比，可能個價錢嘅話冇咩太大嘅優勢。但係你一對比如實用率嚟講嘅話，咁樣再計翻落嚟，佢就性價比高好多啦嚇。然之後嘅話咧，我哋而家咧呢個75平方嘅話咧，82萬首付，大約係12萬幾13萬左右。咁我哋88平方嘅3房2衛嘅話咧，佢嘅首期咧亦都係13萬左右嘅啫嚇。呢2個戶型嘅話咧，我哋嘅月供大約係3000蚊，咁然之後咧，如果你想要4房單位，即係我哋99平方啦，咁個總價係116萬左右啦。我哋嘅首期大約係16萬幾17萬，咁月供嘅話咧就係4000蚊左右嚇，搞掂晒手續，即時就可以收樓入住㗎啦嚇，非常之 perfect 嘅一個政策嚟嘅。咁而家咧買洋房仲有我哋嘅20年車位咧贈送俾大家個使用權嚇。咁有興趣嘅朋友仔，歡迎你隨時聯繫我啊！而家阿欣都繼續加碼，我哋將會贈送你咧物業管理費㗎。拜拜。